快過牡丹樓嘅上菜速度，竹糕粉都嚟埋啦。咁咪啱先睇住個師傅喺度整緊嘢，有人落單咪整啲出嚟咯。呢個係咩味竹糕粉？呢啲咁咧，佢咬入去啊，呢啲部位啊，譬如呢啲部位咁，咬入去咧點少少汁，佢係會有汁索到嘅嚇。佢皮咧同埋唔算話好邪惡嗰種嘅，呢個好正。Hello， 各位觀眾早晨啊！今日係星期日，元旦假期嘅第二日，咁啊，我哋都唔知算唔算出遊啊嚇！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南海貴城，咁啊，今日咧就同老婆嚟食乳鴿，同南海特住大部分嘅餐廳一樣咧，都係大嘅，咁啊呢間都唔例外啦嚇！你睇下就喺個棚底嗰度嚟有飯食嘅，而且佢哋嘅代言人可能仲係美斯同埋 C 朗嘅喎，同時揾到呢兩位天王巨星做代言嘅咧，冇記錯只有 LV 嘅啫。咩啊？係啊，真係好大嘅，又有呢個咩自主製作啊？唔明，我嗰度自己自助茶水、燒滷味，仲有不忘初心，應該係菠蘿包嚟嘅。你睇幾大？哦，上邊仲有啲椰子樹添，不過呢啲應該係假嘅吧？如果咪跌過落嚟唔掂嘅喎，我哋就開始嚟睇下有咩食啦。咁啊應該喺呢度揀嘅，有燒滷味，打埋折燒鵝38，原味就68。咁有冇可能係擺個電飯煲裏邊煮嘅咧？燒鵝又好啊，但係乳鴿冇理由唔食嘅噃，係嘛？陳皮全水燒鵝啊，嗱呢度寫住，仲有燒肉添，燒肉未必會，又或者叉燒。佢係呢一種攞個牌咁自己去落單嘅，自己去攞呢啲醬料啦，同埋紅燒乳鴿，紅燒乳鴿肯定食啦。羊排貴啲嚇，泥煨雞一隻嘅，我乳鴿呢兩味啊，好唔好啊？飯煲茶籽油焗乜嘢啊？哦，仲有呢個叫電鍋茶籽油焗乳鴿。呢啲菜式咧就以呢個海鮮居多啦嚇，三文魚刺身啊，各種啦，雞腳啊，秋葵。呢度啊開始見到上湯燒骨桑葉啦，29蚊咧，27蚊嘅喎。仲有木瓜浸魚腐好喎，呢個喂上湯枸杞菜心好多喎，咁應該湯喺呢度煲嘅。哦，真係啊，呢度煲湯嘅，好大煲效啊！涼瓜鹿茸菇蒸肉丸啊，蒸扇貝。水魚全部都有，蒸生蠔69蚊一打，呢嘢大多數都係蒸大盤雞又有119，整緊啲粉喎，我哋係咪可以食下呢個咧？係喎，咁樣咯喎，幾有技巧。我哋係咪應該叫一份咧？原味粉唔貴喎，16蚊啊！竹糕粉啊，應該係竹糕。哦，咁即係上邊嗰個咪竹糕咯，係嘛？現場整啊！葱油啦、肉醬啦、牛腩啦。要嗰個葱油。好啊，葱油啦，咁攞塊牌啦，喺度攞塊牌，係啊，攞個籌碼，係啦，攞個籌碼。咁除此之外仲有好多嘅，咩燒茄子啊、紅棗糕啊、炸雲吞啊、糯米糍啊都有啦。呢邊就可以揀煲仔飯啦，鹽油飯、夾腎飯、海味黃鱔飯，哇！食啊！橫掂食唔晒打包嘅啫嘛，冇所謂嘅，可以嘅，真係幾好嘅。夾腎飯我就不是太喜歡啦，但係咧又有鹽油飯、糯米飯、豆角啊、炒叉燒，而且大家要切記啊，南海呢度食嘢嗰啲份量咧係巨型嘅。煲仔飯整緊啊，師傅。到就乳鴿喎，係啊，咁佢吊乾水，客人落單咁咪炸咯，我哋要攞個。咩？哦，豆腐20幾蚊，係啊！南海食嘢就係咁啦，佢唔似話順德人嗰啲咁樣精雕細琢，但係粗獷夠大份絕對唔會食唔飽，冇可能嘅喺呢度係印度飛餅又有。咁攞多啲啊？點啊？28蚊一隻乳鴿嘅籌碼，燒鵝應該係可能去嗰邊攞啊嘛。
只有泥灰雞啊呢度係嘛？不過算啦，一係燒鵝，一係泥灰雞，我覺得燒鵝好過。羅非魚呢度可以再嚟。咁大嘅環境，同埋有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出去食嘢又怕話冇位啊、滿座啊嗰啲咁噶嘛。你睇呢度唔會啦嚇。仲有咩啊？活燒鰻魚係啊，而家好興呢啲活燒鰻魚啊。呢度都有炭燒生蠔啊、燒對蝦啊、飛餅。呢度就蔬菜啦，通菜框咧唔係時候。啫爽鱔啦。竹腸呢啲係啫煲嘅，幾個咁啊！叫咗好多嘢食今係啊，日，淨係有排食啊！冇睇到整係，因為我哋又唔係好熟悉佢呢個運作。係呢個啦，咁我哋叫咗個燒鵝，佢係一例嚟嘅，38蚊。咁啊，竹篙粉、黃鱔飯同埋乳鴿，咁啊夠食啦嚇。冇要湯啊，湯睇怕飲唔晒，寧願兩個煮食唔晒黃鱔飯，今晚繼續食都得㗎啫嘛，係咪？冇問題啊，竹篙粉食多啲。咁而家呢個時間11點半嘅，原先我哋係諗住去市場行一行先嘅。咁諗下，不如過嚟食嘢啊，因為我哋第一次嚟，唔知道佢有幾大㗎嘛。咁其實咁大都冇乜所謂。講下交通路線咧，呢度咧係叫桂城，咁最近呢度嘅地鐵站咧就叫做龍溪，唔係西螺，龍溪。打車過嚟係啦，但係呢個唔係重點，重點咧係呢度去千燈湖啊嚇。如果你乘咗極不發達嘅南海公交咧，因為南海人公交系統不是太發達嘅啫，只需要43分鐘，咁啊冇理由咁蠢㗎嚇，梗係打車去。如果呢度要去千燈湖打車嘅話咧，只需要咁慢嘅咧，只需要5至7蚊。咁因為可能會有首次優惠，大概即係10蚊到啦嚇。咁如果我哋喺呢度揸車去千燈湖咁計咧，只需要呢個時間嘅啫，13分鐘。咁我嘅建議係，如果你去千燈湖遊玩啊，睇完咁靚嘅夜景，或者喺嗰度住啦嚇，到第二朝早好似我哋而家咁，我哋今朝瞓醒就過嚟㗎啦，瞓到醒晒，早餐都唔好食，直接過嚟呢度食中午飯。至於要去龍溪地鐵站嘅話咧，其實唔係好遠，但係咧咁啱要隔住一條河啊，咁啊冇辦法啦。喺呢度過到去龍溪地鐵站揸車嘅話，或者打車13分鐘就到，咁即是話同去千燈湖差唔多咯。燈湖嗰度仲有瀝江地鐵站，千燈湖好啲。應該嚟講係，如果翻到嚟廣州、佛山、順德呢啲地方旅遊咧，千燈湖係其中一個必須要嚟嘅地方嚟嘅。不過最好係夜晚黑嚟，好精彩嘅。咁啊，廣州就唔講啦。廣州以外喺大灣區遊玩，喺廣州、番禺、順德、佛山呢幾個地方遊玩咧，千燈湖係必去。我認為，尤其如果夜晚黑嘅話咧，兩個地方，第一個就係千燈湖，第二個就係永慶坊，係好值得遊玩。睇下食得未？係我哋個煲仔飯。開啦。開。幾錢話？40幾蚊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白鱔啊？唔係啊，嗰個係咩啊？佢係俾條魚就算啦。魚咁啊，後邊有黃鱔嘅。我啱先見佢個圖嗰度，仲以為佢有啊生蠔先。冇生蠔，呢款唔係有生蠔嗰個。撈勻佢啦。飯多撈，梗係撈啦，幾靚。不過都好靚。咁佢豉油已經加咗落去嘅，佢啲米幾好嘅。同埋係睇住阿師傅整啊嘛，佢唔似我哋廣州食到嗰啲細煲仔飯。呢度份量，南海份量肯定唔會令你失望嘅。早餐都未食嘅老婆咧，開食啊！大家等先，我清潔下雙手，欣賞下個飯先。咁啊，我刮下少少飯焦，我係中意咁嘅。以前牙齒唔好，咁啊唔夠膽刮啦。而家咧，我中意係飯焦同埋面頭呢啲飯咧撈住嚟食。樣樣有啲有生蠔仔啊！咁同埋仲有呢個咧叫做一夜情啊，即係嗰啲即日曬乾嗰啲鹹魚仔咯。咁樣吸住佢。如果怕凍咧，就吸住佢。咁至於呢個時候咧，乳鴿都嚟埋啦。佢就係原隻上嘅，價格係28蚊。個飯嘅價格咧係49蚊。嚟到而家呢個時間咧，11點40分啱啱夠啦。咁啊，餐廳開始啊多人啦。都係家庭樂㗎啦嚇。餐台嘅距離咧
其實就唔算好遠嘅，都算近嘅。譬如好似呢度咁啊嚇，隔離台都喺隔離嘅啫，好近。始終都係嗰句啊，南海餐廳係夠大，樓底係夠高，喺啲工業廠房裏邊咁啊有嘢食㗎啦，幾好啊！我啊食飯啦，性價比就好高㗎啦嚇，就唔似順德，順德咧就精雕細琢，順德係好難會有性價比。唯一上次就係我去食嗰個早餐，嗰個早餐係非常有性價比，好似唔知用咗11蚊定幾多錢啦。整得好精細。係好精細，南海又粗獷啲，同番禺差唔多。呢個就係我先頭所講嘅一夜情。咁啊叫聽字面意思就不是好好嘅，咁其實就係嗰啲魚咧曬乾咗佢，好快咁樣曬乾嗰種咯。哇！燒鵝都嚟啦，個燒鵝啦，燒鵝有半份。半隻嚟嘅，有啲花生半隻底啊。係又有一碟醬汁。唔係半隻嘅係啊。一嚟講錯係一嚟嚇。然後快一個開放式廚房，同埋我哋嚟得夠早啊。呀個飯啦，豉油又幾好啊，又唔會話啲色水聚埋一邊，係咪？係又有葱花。哇！竹篙咁都嚟埋。黃鱔係呢種幼身嘅拆骨黃鱔，快過牡丹樓嘅上菜速度，竹篙粉都嚟埋啦。咁咪啱先睇住個師傅喺度整緊嘅，有人落單咪整啲出嚟咯。呢個係咩味竹篙粉啊？原味蒜香啊！葱油啊，葱油我記得，好似係19蚊嘅啫。因為個女今日出去自己同自己玩啦，所以啊，我哋同自己食嘅啫。呢啲咧，我哋考慮到今晚懶得煮飯，都係叫多啲，今晚翻去可以繼續食。個飯幾乾身，好正個飯。好乾身。好耐都冇過嚟換。佢又唔係嗰種硬嘅，但係咧夠乾身，都軟嘅啲飯。原先我就諗住話將呢個換成嗰啲咁嘅公仔菜，後尾佢話先係咁嘅。我哋咧就去攞嗰塊牌，因為我哋唔知道佢哋點餐嗰啲規則啊。咁樣攞咗啲牌，諗住再篩選下，然之後咧又唔記得自己個餐台喎。最尾攞到去俾嗰個靚女落單，咁佢好快幫我落咗單。佢都問過我㗎啦，佢話：你有兩個主食喎，咁我不以為意。然之後咧就落咗啦。咁啊，要送上嚟之前咧，佢問過，梗唔得啦，送緊嚟嘅。都冇錯嘅，其實都。而且咧，南海食嘢咧有個地方就要注意啊，有啲餐廳咧可能要先付咗費先嘅，你可以落單啊，即使好似面前呢咁樣。咁我哋台面呢度咧，我係總共用咗134蚊嘅，我可以保證一定食唔晒，會擺翻到最後食。而且咧，佢哋呢度係標榜食乳鴿嘅喎。哇！好靚喎燒鵝。又係呢個，係咪燒鵝先？好新鮮。咁樣嘅。係好菜。呢種燒鵝。係嘛？因為有時候有啲餐廳會燒鴨咁都唔出奇啊。好傳統嗰種。好傳統做法。試下先。好鹹。試過啦，始終真係同廣州嗰啲小店唔同。最大一件事情咧就係廣州好多小店咧，大店都係。其實我可以同大家講。好多都話咩燃燒嗰啲咧，都係用啲環保炭偷偷摸摸喺個廚房燒嘅又有啊，諸如此類嘅我都見過啦。咁咧喺南海呢度唔同嘅，邊個理你咩環保啊？係嘛？喺後邊燒都唔出奇嘅。所以咧，其實呢邊啲燒鵝係肯定係好過喺越秀老城區啊、廣州老城區嗰啲嘅。唔係因為有時咧，你譬如好似我哋去幸運樓咁樣啦，你唔通嗰度俾個燒鵝？冇可能，冇可能，係唔會有路嘅。有冇真係唔知，又唔夠膽講，但係就應該比較難咯。偷偷摸摸咯，多數都係送貨啊。係啊，偷偷摸摸咯。嗱，好似呢啲咁咧，佢咬入去啊，呢啲部位啊，譬如呢啲部位咁，咬入去咧點少少汁，佢係會有汁索到嘅。佢皮咧同埋唔算話好邪惡嗰種嘅，呢個好正。真係咁中意芳村食嘢咧，其中有一個原因就係因為近南海。係啊。睇你住邊度？係啦，睇你住芳村邊度啦。咁遠嚟啊？咁啊係嘅，唔係我講芳村，我講芳村點解芳村啲嘢咁抵食咁好食就係有原因嘅。啲燒鵝汁又唔會太鹹，啊仲有啲花生伴嘅呢啲味餸咧，如果有美酒相伴就更佳。
至於我咧就食埋啲飯，幾乾爽啊，幾好，唔會好硬，我好中意。哇！啲飯好咁同啊，埋可能未不到飯焦嗰部分，等陣試下先，仲乾咗啲水啊，係。有冇飯焦？佢飯焦又唔係成底嗰啲有色嗰種咁樣。我睇即係睇過5個地方啊，其實最靚嘅米啊，即係淨絲苗米啊，絲苗。就係啊，即係廣東啊呢啲，泰國都應該有，泰國都有。但係咧，你話整唔整到咁靚就難講啦。就難講啦，因為你譬如嗰個東北嗰啲啊肥仔米啊，冇可能嘅。好難整到煲仔飯。冇可能，嗰啲唔係用嚟做煲仔飯。唔係嗰種嘢。唔係嗰種。嗰啲一條咁你點？唔得，嗰啲好長，嗰啲米嗰啲唔得嘅。好黏啊！嗰啲炒飯都好食，但係就唔係煲仔飯，都唔係㗎，一啲啲啦。我食過幾好。我要多啲飯焦嘅，因為老婆已經刮開咗，冇點咗啊。我哋有少少大懵又點多咗。係我點咗2個字。係，老婆已經猛講話點解好似冇叫菜，我話唔緊要，今晚翻去食菜啦嚇。咁嘅，哇幾多肉啊嚇！即係我哋就會去西朗市場買小餸，因為呢度翻廣州，翻我哋屋企啦，冇翻廣州啊，係必經之路嘅西朗市場。咁啊，經過市場買小菜咁啊，今晚食飯嘅，再隻蟹未食喎嗰日，係啊，今晚食蟹。蟹可能再遲一陣。咁勁隻蟹。冇死到隻蟹。哦，咁你抵買啊，5蚊隻。我最欣賞就呢啲啊，真嘅。煲仔飯都，因為煲仔飯嘅價錢係喺度嘅嚇，佢有黃鱔。咁但係燒鵝咧就真係算得上係又平又靚。如果你人多啊，點樣嚟半隻抵食啊？半隻呢個抵食，我繼續食埋呢個。呢個真係好，佢索飽嗰啲汁，又唔會好肥啊！我中意啊，好似呢個咁樣呢個部位啊，少量肥膏，少量時候咧，老婆就打算處理埋呢個乳鴿佢啊，剪開咗咁啊有得食啊嘛。應該係我哋點嘅時候就攞去炸咯，嗱吊乾水嗰種嘅，乳鴿一定要吊一嚿乾水先得嘅。呢個算唔算玻璃皮？應該唔算㗎，唔知啊，搣開咗先。老婆打算直接搣就唔好剪啦。其實搣先好㗎，搣嗰啲汁水唔會浪費咗啊嘛。剪佢即係中間整開咗啲肉，其實係唔好。咁但係當然搣都係需要好有技巧，譬如話呢一部分咁窿就不要了，同埋個位置係嘛，已經有啲汁水滴出嚟喎。佢又唔算話好多汁，佢又唔算係，佢唔算話勁多汁爆汁，都有啊！你睇呢啲滴晒咩？因為我攤嗰陣啊嘛。放咗一段仔時間咧。搣埋開佢咯喎。搣埋開佢。好脆嘅皮。係嘛？係喎。炸到好脆。勉強拎得住喺隻手嘅。啊！你攤下。如果係啱送上嚟，應該唔得。你梗係唔得啦。唔得。冇辦法啦。係。啱送上嚟。哇！脆喎。同埋我食乳鴿好怕，又係嗰種腥味。曾經有一段時間經常食乳鴿嘅，唔知今日味道。腥味我就食嗰間。食過一間啫，邊間就梗係唔好講啦。唔好講啦，嗰間就。仲要佢標榜係食乳鴿嘅。係啊，就係咁啦。個名都有個鴿。我咧仲喺度食緊飯，食埋飯再同大家慢慢試隻乳鴿嚇。啊，個粉都未食喎，又攞粒花生配搭呢個。呢個燒鵝應該係上裝嚟嘅。上裝係。夾咗一嚿頸。係。我呢度食咗3嚿4嚿。就係呢嚿嘅咩？呢嚿爭啲咯。呢嚿爭啲咯。但係你呢部分食到咯。係。下裝嘅有地咯。佢哋餐廳咧應該係由朝頭早11點鐘開工做到夜晚11點嘅，應該係。等我查下先嚇。邊頭我都講錯。朝頭早11點開工，做到夜晚凌晨2點南海貴城下南二滘口工業區公交車站直入，大家最好唔好考慮公交車啊！公交車發達通常咧啲咩地方咧？停車不方便啊！本地人居多啊！交通比較擁擠啊嘅地方嘅。咁啊，廣州就係其中一個啦，而南海咧剛好相反。以上講嗰啲條件咧，都唔算中到幾多個啊！大多數人都係揸車嘅，所以呢邊上牌又好容易啊！
打車亦都唔會貴咯，繼續食。到呢個乳鴿啦，咁啊我揀一嚿大嘅食咗佢就算啦，剩低留翻俾個女啦。呢嚿好似幾好喎，嗱，該脆嘅又有，該熱嘅又有，呢嚿咧。嗰個滷水啊！呢啲咧就要用手食嘅，會唔會好老啊個乳鴿？嫩到不得了。嫩係喎，哇！你睇下嗱，就係咁啊，咁啊搣得開。第二樣唔知啊，最起碼夠嫩先。炸到話乾水嗰隻啊，一咬落去。好嫩啊！哇！都未食過咁嫩添啊，可以咁講。係啊。我哋近期有一段時間都冇食乳鴿，有一排成日食嘅。係。我哋做嘢都係咁啊。但係咧，呢個算好食啊！呢個算好食。係咪好嫩嗰隻？好嫩。嫩滑啊！最怕啲有啲炸到乾晒嗰啲啊！係啊，炸到乾晒。仲有一種咧，就係夾鋪味都未處理好嘅。呢個又唔好啊！嗱啦，燶少少啊，有啲部分就攞走佢啦。苦啊嗰種就。唔係佢攞啲平價貨定唔知點啊？唔係啊！好似呢一嚿咁大嚿部分肉咧，都冇好味。嗰啲乳鴿嗰啲腥味咧，或者好老啊，師傅又唔夠啊，各種原因儲埋。呢度冇。食嗰次咪嗰個咩副甲嗰度。錄緊啊！啲煲仔飯咁好食啦！原來啲米係嚟自端芬台山市端芬鎮，係啦。好啦，食飽飽嘅我哋咧，咁啊而家諗住去市場行下買下餸啊，買啲餸，今晚就煮咗佢嚟食咯嚇。哇！嗰啲因為先頭咧食剩好多，都好難受。我哋又翻到嚟西朗市場啦，大概20零分鐘嘅車程啦，咁啊到㗎啦。咁啊今日咧我哋就去買菜就真係菜啦，肉睇情況啦嚇，都可能會買啲嘅，因為雪櫃有位剩。又嚟呢度啦，我哋上次嚟呢度食過燒雞係幾好嘅，得勝食府，而且喺度仲撞到嚟自美國的觀眾啊！幾好啊！呢度係啲嘢食幾抵食嘅，即係有少少似我哋先頭去到南海嗰邊，因為呢度附近南海啫嘛，嗰啲風格係有啲似嘅，係份量冇咁大，價錢就相差無幾啦，冇得話邊個平啲嘅，係啊，大多數都係咁樣啊。咁但係南海咧同芳村咧仲有一個唔同嘅地方咧，就係南海餐廳係大好多嘅嚇，芳村咧始終都係廣州啊，地方就肯定係冇南海咁闊落㗎啦。咁但係你話同西關嗰啲比，咁就唔好講㗎啦嚇。騎樓入邊，先頭我哋去到嗰間坐得已經係算密㗎啦，有啲仲疏落啊！我講南海啊嚇，有啲疏落到中間開多台麻雀台都得啊！先頭嗰個算密㗎啦，已經係。你睇下我哋嗰日食雞專門店都坐到，食雞專門店坐到幾密啊？係啊，隔離喺依傾咩我都聽到晒啊！而家係晏晝嘅1:16，咁咧前邊就係西朗市場啦。先頭點錯餸啊，都唔算點錯餸嘅，咁啊冇食蔬菜，今晚食蔬菜。至於隻蟹，老婆話即係早幾日我哋喺龍津路市場買嗰隻蟹咧，老婆仲話仲喺度養緊嚇，養肥佢先至再食咯。蟹點養得肥啊？養唔死就叻㗎啦，自己屋企攞啲水係嘛？如果你係海鮮啊，海嘅蟹咧就難啲啦，唔得㗎啦，你翻嚟好煮咗佢啦。係。但係如果係鹹淡水，係大閘蟹、淡水，即係青蟹類嗰啲咩咩嗰啲叫咩掩仔蟹、咩青蟹啊，就可以。係嗰種你可以養下啦，咪都冇所謂。即係好似我哋買嗰個咁咧。冇話咁死得唔得。呢度又有燒烤檔喎，大排檔，但係未夠鐘開門。會喺呢度入嚟市場嘅，呢間新開嘅喎，老人剪頭髮12，小孩12，成人20，喺呢度入去西朗市場。我哋通常都係會咁叫，不過咧佢哋嘅大名其實叫麗朗市場。咁啊點解叫西朗市場咧？其實隔離就係西朗地鐵站啊，同埋因為以前有位舊同事啊，叫阿文英啊，我都唔怕講埋啦，不過冇人開人全名嘅。阿文英咧就住喺呢度附近嘅，咁咧
佢係我係會計，佢係出納啊，咁係大我1年嘅一個大我12年嘅一個姐姐嚟嘅，因為佢同我同一個生肖，咁佢咧都係叫麗郎嘅啊，同埋佢係一個老廣州人，個老廣州人嚟㗎啦，咁啊喺廣州長大，佢都係叫西朗市場。西朗市場同以往一樣啊，即使嚟到中午時段咧，都唔會話好冷清嘅。該有嘅都有，雞蛋我哋會買，即食麵買邊啊？等陣出嚟先啦，呢度出嚟先，或者雞蛋又有鹹蛋。嚟到咧就買一箱華豐即食麵啦，咁啊32蚊。老闆娘仔上邊攞過嚟嘅，冇錯32蚊。咁啊應該去清河市場會平啲啊，和富啊平嗰少少係嘛？32蚊，老闆娘將嚟咁買嘅噃，24包32蚊，即係1.2咯，1.2蚊係嘛？有時候個女啊自己煮啊即食麵食啊都喺。唔好話你今朝都係啦。我今朝唔係食呢個，唔係食呢個，唔係食呢個。咁跟住咧喺咁多即食麵裏邊咧，即係我哋廣東人啊、廣州人啊，呢個係最健康之一嚟嘅。唔好落配料，啲咁多，啲咁多，係啊，少少係咁意就算啦。配料就係豬油同埋炸葱，仲有一啲咁嘅乾嘅葱啊，同埋咩嘢咁。冇錯。即食麵唔係咩嚟㗎？呢度有間咁樣嘅咧嚇，呢度食咩？食腸粉嘅原味湯粉。枸杞湯飯其實我係好中意枸杞湯飯呢一樣嘢，佢啲味道好鮮豔。咁啊繼續往前行，如果要買雞蛋咧，我哋通常會係呢檔嘅，因為食飽飯啊，周圍行下慢慢講，唔知係意思。咁另外我哋應該會再買啲水果。如果有靚嘅醜蘋果咧，老婆應該係一定會出手買嘅。係至於蒸包嗰啲啊，就不必啦，因為琴晚我哋喺吉之島都買咗咁多，嗰度有排食㗎啦。聽日都仲係假期嚟嘅，咁啊聽日可能行下白雲山，聽日先算啦。嗱，行白雲山好辛苦，聽日先算。又有好多餅啦，呢一檔嘅嗰啲焗酥啊、糕啊都好好食嘅。呢一檔我哋成日都會買。呢度咧就最精彩啦！我哋甚至係有可能會因為呢一檔而嚟西朗市場嘅，就係羊城啦。餃子、雲吞麵全部都係好嘅。係呢個啦，呢個麵都買㗎啦，係嘛？唔買住，屋企仲有。就係呢個好食。呢個隔離咧就咁坐住嚟食麵㗎啦，幾好味啊嚇！有好多人咧，未必真係嚟為咗買餸啊，都過嚟食㗎咯。娘啊，同我老婆喺度傾緊，自己由細食到大喺文化公園。疫情嘅時候，呢條街咧就冇乜人嘅，大家都係匆匆而過買完就走。依家咧已經變成一個小食街啦，又有賣下藥房啦，呢度賣芝麻糊啊，芝麻糊都有人食㗎嚇。咁最熱鬧梗係呢個麵店啦。如果佢開翻過去人民路嘅話咧，應該會好引起一時轟動嘅。就係細個食到大嗰間啊，文化公園隔離。你都有食過？梗係有食過啦！我哋80年啲出世人點會未食過啊？市區大嘅，邊個冇食過得㗎？隔離係啊，就係呢個文化公園隔離，點會冇食過？即食麵一隻蛋，再加個雲吞，3粒雲吞，3粒。你中意食5粒都得嘅，加2條生菜，或者加2個番茄。幾健康啊！好，整個番茄啊，或者蔬菜。放2片生菜。咁你打一隻蛋，加一個即食麵，夠晒飽啊！我嗰日早餐啊，中午飯夠飽。梗係㗎，我哋平時中午都係咁嘅啫。雲吞啦，餃子今次係買餃子啊嚇！阿老闆娘又喺度猛咁嗌餃子雲吞，餃子雲吞，好開心啊！都唔知會唔會細個見過佢，都唔出奇啊嚇！係嗰間嚟嘅。水果就係呢幾檔啦。咁如果再往前行少少咧，就買嗰個牛肉啊！我哋早排咪有屋企羊肉牛肉火鍋嘅，就喺度買啊！依家你又買水果，睇嚟未有蘋果喎。呢啲天氣食橙好，呢啲橙定係桔仔？橙嚟嘅。你想食大嗰啲你得？都得啊！呢啲好味啊，其實。係啊，揀啲越醜越好啊！呢啲譬如有少少葉嘅咁跟住啊，呢個可能酸啲啦。呢個。
養啲。而家呢個時間都仲有芒果嘅，水仙芒咁啊係海南島有嘅，海南島話明一年四季都有，都唔出奇。蘋果、橙一應俱全。前邊呢個係新疆蘋果5蚊半，呢邊係士多啤梨丹東嘅最靚啊，35蚊一斤，99紅顏喎叫做。跟住準備入去買肉，喺呢個區域入去就買肉㗎啦。咁如果要買蔬菜都係行過呢個區域嘅。呢度話湛江土豬燒豬、太和燒豬，我哋而家就少咗好多啦。但係如果要買燒豬喺西朗市場啊嚇，呢一檔我哋係首選嚟嘅，以前成日買嘅。到呢個區域就全部都係肉檔啦嚇，啲羊肉啊、豬肉啊，全部掛晒喺度，仲停電添啊！點解會咁嘅咧？哦，冇理由㗎。因為呢幾日回暖咗，打火鍋嗰啲咧應該就會壓後㗎啦。但係如果要打火鍋咧，就喺度買定啲配料咯。至於呢度仲有好多豬肉添，豬骨啊，通常我哋會買，但係買唔買要睇價錢。18蚊係嘛？12講錯，2蚊。筒骨幾錢咧？呢啲都好嘅，多肉啊嘛，我中意食呢啲。你中意食邊個啊？不過筒骨都多肉呢嚿。都好，筒骨肥啲，筒骨肥啲，冇咁肥啊，都係冇咁肥。煲完呢啲湯一鬼樣，筒骨啦，咁就係咪一樣？係一樣12蚊，都係12。筒骨係依嚿要大嘅呢個。斬埋佢今晚煲湯嚇，瘦肉13蚊㗎，我哋筒骨係12，仲平啲添。瘦肉都靚啊，係喎。19斬埋佢。至於我哋嗰嚿骨咧，19蚊，老細幫我哋斬埋佢啦。呢行咧就竟然全部停晒電，冇乜所謂嘅，因為隔離檔啲有電啦，可能跳咗標嘅啫嚇。呢度啊好多部位都有得賣啦。之前都講過好多次啊。其實咧有一個豬肉嘅批發市場咧，就一個番禺，一個就南海嗰邊有一個嘅。咁啊嗰邊運過嚟呢度都係好方便，因為豬肉咧新鮮喺屠房攞出嚟，咁啊然之後攞到嚟呢度賣咁樣先有人買啊嘛。如果唔新鮮，邊個要得㗎？呢度咧全部都係豬肉。咁啊喺隔離嗰行啊有啲係賣羊肉嘅，咁行到盡頭咧仲有賣牛肉嘅添。我哋上次走去買牛肉，非常之好。咁啊一多咯，價錢亦都唔會太貴。黑山羊28蚊一斤喎。58元。呢啲就賣牛肉啦，咁啊一條一條掛住喺度。我哋上次買過啦，好食，夠新鮮啊！翻去打火鍋，而且又唔貴喎。或者仲有牛腩啦，啲牛腩啦，咁佢係每個部位都會寫得清清楚楚嘅，幾多錢咁你就問佢咯，一斤幾錢咪買咯。羊肉乜嘢啊？全部都係豬牛羊啦，係啊。呢度50磅都未止啊！唔止啊！呢度同沙縣市場比起身，咁啊梗係呢度多過沙縣市場啦。沙縣市場都唔少嘅。嚟到呢個區域，我哋就準備買蔬菜，喺呢度行過去買蔬菜，同埋買海鮮都係喺呢度入去嘅。我哋應該會買好多蔬菜，水果又買咗啦，餃子又買咗啦，咁啊即係剩低買埋蔬菜呢度。豬羊嚟到賣菜區域，因為呢度咧
係批發嘅，咁啊所以咧會出現有呢一種情況嘅，因為佢啲大貨車喺度卸咗貨喎，咁樣喺外省運到嚟啊，卸咗貨喺呢度喎，咁啊批發出去，有啲老細咧就用呢啲車仔運翻入市區。咁啊除咗呢度，當然仲有石井嘅江南果批啊，咁睇你買喺邊咯。如果係賣天河啊嗰啲咧，我其實覺得嗰度會方便啲。但係如果話賣翻越秀啊、荔灣啊，即係西關嗰啲，其實我覺得呢度會方便啲，因為嗰邊成日塞車。至於呢邊咧就冇咁塞車，用一啲小貨車咁啊可以拉到翻去市區啊。所以呢度啲蔬菜咧係特別平。其實呢個話題我都經常講㗎啦。點解我哋咁中意翻嚟西朗市場買餸嘅原因就係選擇多，價錢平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就好似咁大嘅菜市場啊，呢度全部都係賣菜嘅，價錢點會貴啊？係咪先？呢度啊，連州茨菜已經開始有，天氣凍咪開始有茨菜食啦，係好甜嘅。如果天氣熱嗰陣咧，話係茨菜你都唔信啦，都未前邊會有茨菜咧。咁啊，我哋應該係會買啲番茄嘅，買啲細粒啲嘅，好似嗰啲生唔大嗰種咧嗱，有少似呢啲咁啊可以。但係呢個貴5蚊。深深菇賣啦，鹿茸菇賣，呢度全部都係賣菇嘅。如果咧中意煲嗰啲湯啊，落幾件落去好好食嘅，同埋仲有芥蘭頭呢個2蚊1斤㗎。批咗佢咧，隔嚟炒肉都好食。我哋之前去炒過。紅蘿蔔早幾日買嗰啲未食，咁啊今日唔買啦。呢度賣緊2蚊3。早幾日咧喺龍津路市場咧就平啦。龍津路市場咧係會有啲嘢特別平嘅。但係咧，佢就可能係唔多啊，就要去揀。至於呢度咧，就大多數都係幾平嘅，大多數都唔會好貴嘅。又有水東芥菜咧，呢啲清熱好啊，2蚊1斤。又有芽菜啊、菜心啊，一應俱全。菜販教過我哋嘅，佢話5一次之後咧，所謂嘅寧夏菜心咧，其實都係呃你嘅啫嚇。咁因為天氣太熱係冇用嘅，無論係真係喺寧夏運過嚟啊，有陣時係種咧都種唔到嘅。咁啊寧夏好凍啊嘛，係咪？又有啲運過嚟，就算真係喺寧夏種嘅都好，運到嚟都唔食得啦。但係如果天氣凍啦，咁啊寧夏菜心就食得過，係堅嘢嚟嘅。咁啊通常夏天就揀翻呢啲松花、青骨、柳葉仔，貴啊5蚊半，但係好有菜味嘅呢啲。呢邊又係啦，呢度係3蚊半，就冇先頭嗰啲咁幼，因為幼咧佢未長大咧，佢已經攞咗去賣啦，咁咪賣得貴咯。呢度番茄啊3蚊3，都會有啲垃圾車經過，哇，幾誇張！全部都係嗰啲菜葉，又或者呢個會唔會係膠白咧？大中細都有，有啲4蚊，有啲係2蚊半，同埋栗子，我屋企買咗嗰啲仲未食晒。呢度賣緊15蚊2斤，同龍津路市場差唔多啦。而家3蚊，仲有青瓜，有嘅，夏天都有提子啦，係咪先？西朗市場多人係有原因嘅，平啊嘛。咁啊，而家呢個時間咧，差唔多2點啊，已經算少人㗎啦。因為節假日咧，好多人可能今日先至開始休息嘅啫。4蚊半嚇青瓜，我哋又買咗3條青瓜，4蚊半。尾做啦，差唔多，所以咧就嗰啲咁多啦嚇。如果係當造嘅時候咧，平均一條1蚊到咧。買番茄係嘛？3蚊半。青咗啲，就蓮藕賣嘅。前邊係萵筍，到過咗冬至前後啦，大概咁啊萵筍亦都開始見得多。我哋都買過嚟食嘅。而家啲時候啲萵筍咧冇乜渣，再遲啲可能會多渣。而家食係最好嘅時候，同埋芥蘭頭又有啦，2蚊見到。你仲未見到想買嘅番茄喎，有啲又唔係好啱。至於呢度就紫蘇葉啦，過咗8月15越嚟越多㗎啦。紫蘇葉、芋頭又有，好亂嚇。2蚊半，哦好啊，老細2蚊半。通常咧嚟市場買菜啊，都係用數碼支付嘅。我就喜歡用支付寶居多，咁當然微信都可以啦。通常都係會呢兩種支付方式啦。然之後當然俾現金都冇問題啦嚇。
佢嘅形式有少少唔同，呢個係你掃佢嘅。咁如果係餐廳咧，就佢掃你嘅。譬如好似先頭我哋去嗰個食飯嗰度咧埋單咧，就佢掃我嘅。咁啊掃出嚟嘅方式都係有唔同，但係最緊要俾老細睇下得㗎，2蚊半。終於揀嚟揀去都係決定呢一檔3蚊半本地番茄，大隻嘅生啲啦，大概本地咯。放下會熟啲嘅。哦，咁啊係。跟住之前我哋去開平啊、台沙嗰啲咧，嗰啲菜花，我哋叫菜花，佢哋叫松花，松樹嘅松，呢度係寫松花啦。散花又有一種叫法係呢個番茄OK 啊，都可以啊，3蚊半，鏈咁啊係，哦，因為未熟佢就要運過嚟㗎啦嘛，係本地就唔使，啱。我哋又學到嘢啦，啱先賣番茄嘅老細教我哋，本地番茄咧就冇催熟劑嘅。點解外來嘅番茄有催熟劑咧？就係因為佢因為運送係需要時間咁啊，雲南運到嚟，大貨車每日又限住運幾耐嘅話，肯定係需要時間嘅。咁佢肯定唔會係熟咗就攞過嚟啊嘛，爛晒啊，想死咩？所以咧佢就會有催熟劑啦，本地嗰啲就唔使㗎啦嘛。嚟呢度買西洋菜，次次都係嚟呢度買西洋菜好啊。西洋菜買4蚊。今晚煲湯啊，係嘛？煲豬骨最好味啦，意猶未盡，4蚊。通常我哋就已經買得齊啦。咁啊，總之以後大家買番茄啊、買菜咧，其實都可以遵循呢個原則。先頭嗰個老細咧，佢係好肯教我哋嘅。即係我哋啲後生嘅後一輩咧嚟市場買餸咧，梗係唔夠阿媽叻，阿媽唔使佢哋教啊，係嘛？佢係會同我哋傾多好多，講多好多嘢。究竟啲菜點解係要咁咧？外地同本地嘅又有咩唔同咧？外地要催熟劑，佢可能運送嘅過程中就會慢慢變熟，熟嗰頭啊唔得各種咯嚇。因為本地嘅就唔需要咁多運費，接落嚟又到呢度賣水產，不過呢度都唔會賣，我哋都係掂行掂過嘅啫。然之後之前都講過，但係唔見咗個老細啊嚇。呢個余先生之前咧係一位好年輕有為嘅男士，同佢太太，我估係太太吧嚇，看檔嘅嚇，咁啊幾老實㗎，呢一檔可以買得過。仲有大金倉20蚊一條，又或者大鱸魚11蚊一條，靚女就喺度慢慢揀啦。咁啊西樂市場好處就係可以推埋個單車入嚟咯。價貨市場而家呢個時間，有時候如果係晏晝嘅話咧，大家都會匆匆而嚟。不過咧，我哋又未試過一早嚟西朗市場，我記得。仲有大閘蟹啊，呢個係南沙本地野生毛蟹，睇唔到幾錢。大閘蟹成箱嚟嘅喎，幾靚。咁啊唔買啊，屋企仲有4隻都未食，係咪4隻啊？係4隻，冇錯。或者如果中意食生蠔嘅，前面又有啦，呢度又有大嘅羅氏蝦，我見到最大嗰款58蚊。似乎仲有呢啲長腳蟹啦，我統稱長腳蟹，因為我冇本事分得到佢係松葉蟹啊，定係咩蟹，總之就係長腳嗰種蟹咯。呢度都有賣，不過睇唔到價錢。魚啊，當然亦都有貴魚，有貴魚，肯定都有平魚。老虎斑都有26蚊一斤啊！跟住前邊仲有好多人喺度揀緊脆肉鯇嘅，係脆鯇好難斬嘅，自己屋企未必搞得到嘅，要佢哋檔主嗰把刀嚟斬先斬得開。我哋都買齊啦，亦都係時候要翻屋企，因為個女都差唔多翻嚟，而家啱過咗2點鐘。我喺呢度揸車翻屋企，呢個時間好啊，唔會太塞車嚇。咁啊，決定各位觀眾下集見啦 ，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哋點個 like，下集見啦，我哋翻屋企啦，拜拜。